俾我翻埋嚟啊！喂，唔好係啊，翻嚟先。呢嗰度有份石啊！唔得唔得唔得！係啊，見到。哇！貓打腳，勁抽啊！阿偉貓打腳。玩嘢！你又影多我仆街？冇啊！我話你貓打腳。睇下又點講？我一腳摁落去，我都係。我53次大餅打上嚟。阿偉咧，而家喺度隻11速。你可以行先嘅。一齊啦！好快到啫，好快到。摩打咁嘅腳。摩打咁嘅腳。我見到你好勁啊頭先，摩打腳，好撚攰㗎先。我都話12速，我都話我裝架9㗎喎。你頭先隻腳好攰。係啊，我情願慢啲好過。係啊。我係一腳一腳摁落去咯。唔係，我都話我12速係架9。好離譜。沙仔廣場唔使用細餅㗎。我哋就喺呢度向前。我唔夠黐線啦，我黐唔起啊！12速黐唔起。黐唔起。上次呢段咧 ，Kobe 推車。正常啦。因為佢唔會學似我哋咁樣一腳一腳㗎嘛。佢係死咯，學咗頭先咁咯。應機學校。名校嚟㗎而家。喺呢度啫嘛。點解 Kobe 踩唔到嘅？唔知道，我冇記住啊！唔好留我講嘢。嗱，可能佢個踩嗰下唔啱。有冇發現到？係啊。我哋喺嗰度餅。OK。啊，唔使啦，唔使啦。唔使啊！到涼亭都好快㗎啦，可能會見到佢哋。見到咪打佢。係咯。我真係要買喎。阿偉摩打咁嘅腳，我用53次大髀行上嚟。嗱，呢啲就暗斜㗎嘛，斜乜搞？我未用細餅啊，我都未索氣。你係咪玩鳩我啊？你係咪玩我先？我掉頭㗎，我掉頭真係走㗎，唔該你。我先路我唔怕。係嘛？係咪？講笑就唔講咯，唔講啦，唔講笑啦。好快啦，到涼亭啦。我要去。係啦，去。你飲咁多水啦，到廁所去啦。我未飲過，飲咗2啖。係啊，唔正常啊！我啲汗出咗好多。我都出咗好多。你點嚟啫？係屙㗎。冇得屙點屙啫？屌你諗下，谷啲尿撩出嚟咯！都黐下線。
緊事嗰度。唔好吹啊！我冇講嘢，吹就屙條條㗎啦。我冇講嘢啊。到啦，我哋應該你後邊嗰個應該着幾分？唔使啊，一偷唔使。咁撚大個人喺度。有啲拍膠環司機啊，拍膠環司機。我去廁所你。未到，人哋屋企嚟嘅屌你！啊，未到。我冇本事買。你又唔係廁所，你好似廁所，好似。乜嘢啊？你知呢間屋係邊個？邊個㗎？有咗佬㗎。啊？好似有門窗咁嘅。嗰個老細啊，好似係標旗啊，點解有啲嘢得？斜角大開。嗱，我一行埋你哋嘅大車，行啦。過唔到，我唔想行咧，我過唔到。哦，鳩死！哇，行得好辛苦啊，兩部巴。我知。哇，行得好辛苦兩部。因為佢好角啊。係咯。呢個衝咗出嚟，嗰個就飆得上去，咁咪唔夠過咯。行呢邊。都未入翻佢㗎嘛？邊時㗎？個大媽嘛。邊時㗎？你大媽去餐廳廣場。又有小巴。小巴唔理，大部嗰啲我就俾得你。我隻腳已經大咗個喎，唔好黐我喎。其實我唔得個喎。我啲旅遊巴泊晒呢度嘅。做咩打卡景點咪呢度係？係啊！哇，咩料啊？失超，黐孖筋。